好啦，大家好，咁啊，今日係2026年嘅3月11號，咁啊，歡迎大家收聽今晚嘅外匯分析嘅。咁啊，今晚有我 Carson 喺度，亦都有我哋今晚嘅兩位嘉賓。首先有黃冠一教授，阿 Sir 你好。好，大家好。咁啊，亦都有星漢資產管理行政總裁黃榮坤喺度噶，阿 James 你好。hello，大家好。係啦，嗱，咁啊，今日就喺大概1個鐘前，就美國就公布咗佢哋最新嗰個嘅 CPI 數字啦，2.4%，咁就符合預期嘅。咁但係好明顯呢個就係上個月嘅數字啦，而呢一個數字亦都係未完全反映伊朗嗰個局勢開始惡化之後帶嚟嘅一連串嘅影響。咁啊嗱，下個禮拜就聯儲局會其實都唔單止聯儲局啦，幾個主要央行咧下個禮拜都會進行議息嘅，咁所以下個禮拜就係一個超級議息週啦。咁我睇翻啱啱嗰個利率期貨顯示嗰個維持息率不變個機會率咧，其實已經係超過99%，咁即係好大機會就唔會變嘅啦。咁而另外咧，我哋見到今日即係嗰個 CPI 數據出咗嚟之後咧，咁見到個美金都有翻少少嘅向上反彈啦，咁啊跟住個債息都有啲少少嘅影響啦。嗱，我先問阿 Sir 少少睇法先啦。好。嗱，當然而家個市況好亂啦，咁所有嘅投資工具都大幅上落啦。但係就究竟而家嗰個整體個情緒啊，或者個表現啊，或者嗱下個禮拜就議息啦，咁我諗佢一定會講啊，一定好唔明朗啊。究竟通脹會唔會來臨啊？等等呢啲都係市場關注嘅因素。但係呢啲嘢其實對於而家我哋部署啦，今日講外匯分析啊嘛，特別係對於嗰個外匯市場又有幾大影響咧？其實咧個市咧就點解咁立亂咧？因為咧就第一打仗啦，係咪？第二咧打仗都唔緊要啊，打仗你好多嘢其實你可以即係anticipate 到啦，係嘛？你可以估到即係有啲咩發生啦，譬如油價上升啊，啲錢走去避險啊，即係咁啊啲錢會走去邊度避險咧？咁我諗一般嗰啲投資者都會估到噶啦。咁但係問題咧，最大問題咧就係即係特朗普咧就突然間出嚟啊講句嘢啊，跟住佢啲柴仔就講句相反嘅嘢啊，諗尾唔係都係要跟老細講嘅嘢。咁你嗰個即係譬如國防部長凱撒塞斯咁樣係嘛？我哋特朗普咧就話我哋好快打完噶啦，佢又突然間飆出嚟話我哋咧就會揼到佢咧瓜老襯為止。後尾佢又走出嚟啊，唔係都係跟翻老細講，應該都唔會打好耐噶啦。咁跟住佢老細就走出嚟啊，如果你唔掃咗啲雷咧，我又再揼過啲海上嘅雷啊，所以咧即係根本咧有啲人魚雷啊，係嘛？咁咧就俾人搞到咧，即係俾佢哋嗰啲咁樣嘅，佢哋嗰啲咁嘅言論咧，搞到啲人係冇晒心機嘅，因為你即係輸得唔抵啊嘛，係咪先啊？我睇錯咗輸 ，OK， 我認命係嘛？啊咁如果係你咁樣突然間噏個嘢又飆上去，突然間噏佢又懟落嚟咁。即係明眼人都睇到你喺度做乜嘢㗎啦，係嘛？即係如果你係真係你差唔多，我唔係話局內人，你喺呢一行耐啲嘅，你已經可以睇到個油上去之前已經有一大班人喺度入緊油㗎啦，由60蚊入到上去67㗎。咁跟住就揈完之後咧，就再飆上去，跟住風火與木之海峽咁啊，梗係飆上去，飆上梗係 take profit 啦。咁跟住你就話我哋打幾日嘅咋嚇？我會釋放呢個戰略石油啊！跟住咧就 G7 嗰班外長啊，定係咩財長咧，就喺度話開會啊！咁咧就話又係而家考慮啊，全部都假嘢嚟嘅，全部都假嘅。你 G7 去釋放戰略石油係咪？你特朗普又去學拜登咁去釋放戰略石油，大佬你自己咁多油，日日出千幾萬桶，你走去釋放戰略石油，你嗰啲戰略石油儲備差唔多，你嗰陣時你知道自己係石油嘅出口國，
或者係大嘅生產國，你都費事 top up 你個 reserve， 你差唔多 depleted 嘅，即係一半都唔知有冇你嗰個儲備，你仲走去呢、個釋放你戰略石油，你個大佬講大話都唔好擘大眼啦，真係咪？跟住 IEA 又出嚟話，我又要釋放，頭先有一段嘢喎，好似係咪又話呢個 IEA IEA 又話去 release 4億桶喎，係嘛？咁喂大佬 IEA release 4億桶咁係真定假咧？咁如果係真嘅，咁你油又要跌噶咯，係嘛？咁你個油咧又唔跌喎，個油仲係186蚊喎，咁你堅定留？即係呢啲咁嘅嘢咧，就係睇到你咧，即係眼花繚亂，亦都搞到你咧，就即係心慌意亂咁所以呢個市咧係好立亂嘅個市，所以變成咧一日上一日落，一日上一日落都係佢哋喺度操控㗎啦，係咪？咁個市突然間就升，突然間就跌，咁所以咧所以我奉勸喺早一兩個禮拜嘅前瞻我都話個市亂龍咧，大家都係要審慎啲入市，唔好即係咁。唔好即係咁按捺不住即係唔好手痕嘅意思就係咁，你跟下啲力點炒下咪好咯你自己睇喎，點睇啫？係嘛，冇得睇嘅真係，我都唔老實講，有好多時間我都唔識睇我真係我都唔識睇。我哋講翻你話講翻個市點啦，個外匯咧。咁你打仗啲錢應該係美金嘅，咁你個 Euro 就可以嘭咁彈上去116樓上，彈到差唔多117咁滯。喂，咩料啊？你打仗啲錢梗係去美國㗎啦，係咪先？去美國你嗰啲去美國一係買美債，買你美元，買你美債啦，唔好話買你美股啦，係嘛？股票打仗好多人都驚㗎啦，咁但係你美股都係即係落翻去都係要升㗎啦，係咪？我都話星期一嗰次Carson 冇做節目，一出嚟個 future 跌1000點down，我話睇住跌，我話跌完㗎啦，咁 bling bling 上翻去。好啦，咁你個美元點解又會突然間懟落去咧？懟完落而家又升翻上去喎，有咩事咧？係嘛？嗰個 Euro 又穿翻116喎，曾幾何時曾經想挑戰117嘅，而家又穿翻116喎，咁。究竟都唔知佢想點，所以個市咧係好 fluctuate 嘅，係好亦都好難捉摸嘅咁我自己就喺呢個一點心得嗰度咧，我都係睇過 Euro 係細弱，咁你見到高咪沽咯，116半咁whatever你咪沽咯，沽你咪執幾日點咯，係嘛？個榜係反覆啦，係咪？一真係上到去。個榜上到去邊度啊？上到去差唔多135咁滯跟住就又插翻落嚟134、133，今日最低就穿埋134添，你話係咪過癮咧？咁所以我話個榜係反覆嘅。我 yen 細嘅弱梗係弱噶啦，不嬲我都睇過 yen 係弱噶啦，所以158挨近159咁樣真係咁啊，跟住我講晒一點心得俾大家聽啦。跟住就到澳洲係偏強咧，澳洲幾強69、70、71就係72啦，話俾你聽。咁啊，有時有啲嘢炒外匯或者咩，使乜嘢去日日喺度點睇？喂，幾個禮拜都話澳洲偏強嘅，眯埋眼買翻2-3張，因為個嗰啲外匯咧，嗰個波幅咧就唔係真係咁大嘅啫。咁你黑埋眼，成日都話個澳洲強。首選就買澳洲，成日都話澳洲強，咁咪黑埋眼真係買咯，係嘛？70啦，當你唔好話69幾啦，70買，跟住71就已經100點咯。今日最高71.85喎，差唔多就嚟200點咯，執200點澳洲紙，幾耐未試過可以執200點澳洲紙啊，大佬，係咪？嗱，咁個 Kiwi 咧，我話寫反覆喎，嗱。通常咧 Kiwi 係跟澳洲嘅，咁但係點解我淨係話澳洲好，而嗰個 Kiwi 反覆你睇到啦，澳洲就係嘭上72啦，咁你個 Kiwi 都仲係59，好似唔識喐咁樣，咁係咪反覆啊？我哋睇外匯真係
真係好少睇錯嘅。嗰個加紙，我哋話冇方向，佢真係冇方向喎，大佬。佢喺呢個135、136之間揈嚟揈去，佢都唔知想點。其實係135，琴日做到乜嘢？等我睇下先嚇。係135啊！琴日係135半啊，今日又係135半。琴日咧最高摸136，今日最高係135.95啊！咁你係咪冇方向？根本都40啊零50點咪喐嚟喐去。好啦，咁你而家問我喂點睇啊？外匯好易睇啫，有乜咁難睇啫？Euro 衝上116半啊，嗰啲咁咪沽咯。Euro 都係弱噶啦，Euro 都係弱嘅。但係鎊都係弱嘅，鎊而家3.4幾啦。如果有134半啊嗰啲咁嘅位咧，都係要沽嘅。鎊都係弱，Euro 同鎊咧都係弱嘅。yen 啊唔使睇啦 ，yen 而家你有乜好做啫？係咪？佢而家佢要釋放，好似16號釋放呀，佢就真係釋放戰略石油啦。因為佢真係啲油到唔到佢嗰度啊嘛，大佬係嘛？你咁多油就學人哋釋放戰略石油啊？你炒油咩？而家好啦，嗰個瑞郎咧不嬲都係避險貨幣嚟㗎啦，有咩都捐來，所以咧佢去到77。77半啊，78呢啲咁嘅位，呢50點，但係佢都冇一點太大嘅喐動，但係佢咧就係偏強嘅。澳洲頭先講咗啦，係嘛？你而家先去買就真係好似遲咗啲啦，係咪？有啲嘢我都話你 miss 咗咧，你再嚟問咧，我都唔知點答你，係嘛？咁啊，有一紮好中意炒外匯㗎，唔見咗佢又冇人問嘢㗎，唔知點解咧？啊，咁你可能佢冇興趣啦，即係唔喐啦，或者係佢真係聽我講買咗唔知幾多百張，嗰陣時有啲人係買500張、1000張咁買㗎，呢啲外匯唔係講玩嘅，啊，連高敏都去問佢啊，問佢係點睇嘅，咁啊，澳洲係好嘅，Kiwi 同埋加紙咧 ，Kiwi 啊真係反反覆覆啊，加紙啊真係又係冇乜方向啦。講晒啲方案俾大家聽嘅咧，點心得嗰度，咁你嗰副牌一擺出嚟，你就可以睇到，咦，得2隻可以炒嘅啫。其實一隻就買澳洲，一隻就係高位去沽 Euro， 其他啲冇得喐噶啦，係咪？擺晒副牌出嚟，好 clear as crystal 啊，好清晰咁啊，咁講晒啦，外匯到阿 James 講。嗱，當然都要問下 James 啊。當然我諗中東嘅局勢發展絕對係而家投資市場其中一個要留意嘅嘢啦。咁但係嗱，啱啱提過就出嚟個數字2.4啦 CPI，咁但係就未反映嗰個通脹帶嚟嘅因素。咁嗱，但係喺個投資市場裏邊見到今日咧個反應就唔算好大嘅。咁因為可能大家都等緊3月個數字，究竟會有幾大影響？咁但係而家個投資市場會唔會？相比起可能前幾日或者上個禮拜嚟講，算唔算冷靜多啲咧？已經都上個禮拜我諗都唔係話特別恐慌嘅啫，即係一路去到上個禮拜5之前，見個 VIX 其實都係23點幾啫嘛，都未去到24。Over the weekend 先去到28、29啫。咁我又唔覺得係好恐慌啦，因為你計翻上年10月同埋11月嗰2次，一次係特朗普威脅加100% 中國關稅，另外一次係美國政府停擺TJ account 只進不出，抽咗部分嘅 liquidity 走，加埋銀行儲備又唔多，咁就有一個 mini 嘅 liquidity crunch。咁嗰2次個 VIX 都係升到去28至到30附近㗎。咁即係話而家人哋覺得打仗都仲係同嗰2次嘅嚴重程度差唔多啫嘛，即係唔係話特別恐慌嘅。咁但係你諗深一層嘅話，個打仗對個人命同埋財產個損失造成嘅損失，或者係講今次打仗同上年6月份以色列攻擊伊朗嘅嗰一次唔同嘅地方，就係我哋的確見到啲 spillover 嘅 effect 啊嘛。你阿塞拜疆就1號動員令，將陸軍壓上去同伊朗嘅邊界，跟住UAE 又宣布進入戰時狀態，跟住巴基斯坦同阿富汗喺2月尾其實正式互相宣戰，跟住仲有俄羅斯同埋烏克蘭仲係打緊，即係
如果計中島都仲有美國威脅古巴可能要去接管或者係唔接管古巴嘅政府，即係你如果計 Regional Theatre 嘅話，你細分啲，一共有4個嘅。咁呢個喺近期嘅歷史之中都算少見啦，即係同之前嘅單個嘅局部嘅一啲地緣政治紛爭相比，今次係有少少百花齊放 feel 啦。咁所以我諗就即係市場嘅恐慌其實就未係好夠嘅。我諗市場咁扭擰嘅一個主要原因就係佢哋知道，如果放長線少少睇，你3至到12個月嘅 time frame 咧，呢一啲比較孤立嘅地緣政治紛爭，就如果唔演變成一個世界大戰嘅話，咁其實對個市場嘅整體嘅走勢影響，其實就可以忽略不計嘅。大家好，我係黃冠一，個個都叫我黃 Sir 嘅。而家 join 我嗰個 Patreon 咧，就可以率先知道我獨家對市場嘅分析。Patreon 會員將會享有專屬限定內容，每星期嘅獨家影片同文章，為你分析環球投資市場，仲會以宏觀角度對股市、外匯、債券、商品、資源等市場作前瞻性嘅分析。少少嘅付出，隨時為你帶嚟意想不到嘅回報，立即join我 Patreon啦！